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條片係會介紹點樣做嗰個洗菜盤同埋嗰個水龍頭，咁亦都介紹我用自己 3D 打印機去設計同印製嘅水龍頭嘅插座嘅。如果你鍾意我拍嘅片，請你按讚、訂閱、分享、留言，同埋撳下個鐘，下次我出片就通知到你啦。我喺呢間淘寶店買咗呢一個自動抽水嘅水龍頭，插一次電可以用好耐。我個洗菜盤呢係喺呢一間店嗰度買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但係個洗菜盤呢係冇呢一條去水喉嘅，咁呢條片就我會介紹點樣用一個普通嘅火水泵去做呢一條去水喉嘅。你可以去五金鋪買呢一種火水泵，又或者用屋企爛咗嗰個火水泵嚟改造嘅。首先我哋將嗰條冇得接嘅水喉剪咗出嚟先，然後喺我哋嗰個火水泵個頂紅色嗰個泵嗰度呢，我哋剪咗呢一個形狀出嚟，剪咗佢嘅底部出嚟，咁呢個底部就可以吸落去嗰條去水喉嗰度啦。跟住我哋用熱熔膠啦，將呢一個漏嘴啦，就黐落去我哋新買返嚟嗰個洗菜籃嗰度。咁等啲膠水乾咗，我哋就可以測試啦。我哋可以將條去水喉插入去啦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啱啱進行咗一次漏水測試。咁就測試到係冇漏水嘅。要安裝個自動抽水器，我就整咗呢一個 3D 打印嘅座啦。咁只要用螺絲鑲佢落去其中一邊就 OK 㗎啦。呢個 3D 打印嘅 file 我已經擺咗條 link 喺我個 YouTube description 嗰度，插入去啦。咁你見到個圓咕碌啦，抽水器都係圓咕碌嘅，代表佢可以轉動嘅。抽水器有兩個掣，600ml 嗰個掣呢，一段時間佢就會熄㗎啦，咁就睇下幫你斟咗600ml 嘅水，然後另外嗰個掣呢，就撳一撳就着，撳一撳就熄嘅。跟埋個自動抽水器嚟緊，仲有一條6mm 嘅軟嘅直膠管啦。咁如果你發覺唔夠長呢，你就可能要另外自己買啦。咁我將個淘寶個 link 擺出嚟。咁你就將佢插入去就可以做到㗎。我哋用嚟供水嘅水桶呢，就係呢一個20公升20 litre 嘅大水桶。咁呢個就係淘寶個 link，大家可以去嗰度睇下。你要喺個蓋嗰度轉一個6至7mm 嘅窿，咁就可以擺條食水喉入去啦。條食水喉應該要夠長，插到落去個水桶嘅底部。如果唔係，剩返嗰滴水你就用唔到啦。嗱，呢度有個波，你撳佢呢，佢啲水就會流走噶啦。然後你撳返側邊呢，等個波變返做波呢，佢就會 hold 住啲水啦。然後下邊呢一度呢，就係嗰個去水個濾嘴啦。我哋之前揾熱熔膠黐實嗰個啦，插入去我哋嗰個火水泵嗰條喉呢，咁佢就會好穩陣。啲污水就會排去下邊呢一個10升，即係10 litre 嘅污水桶。我就喺呢一度買污水桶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跟住我哋又可以安裝啦，將嗰啲桶擺返啱位啦，然後將個洗菜盤安返好落去，預先界咗嗰個台上邊嘅窿度，將個食水喉插返入去嗰個自動抽水器嗰度，咁就完成㗎啦。睇下下邊，左邊就係污水桶，右邊就係食水桶啦。咁嗰啲喉都冇彎曲，冇阻住啲水流，咁就 OK 㗎啦。搞掂晒啲洗碗盤、洗菜盤，又係時候要食我嘅早餐啦。今次條片去到呢度。
如果你鍾意我嘅片，請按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同埋撳下個鐘，咁下次就會通知到你我嘅新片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